好，繼續有兩位朋友，喂，恐怖熱線 Raymond 係咪？係啊，兩位 Raymond 你好啊。喂，琴晚打過嚟㗎 Raymond。係啊，琴晚同你講完一個電單車嗰個。係啊，個電單車嗰個。咁啊，其實今晚都想繼續講翻咧，當年咧，我都喺加拿大嘅讀書嘅。係。咁啊，其實嗰陣時就喺一間寄宿學校入邊咧，都讀咗都幾多年嘅時間嘅，咁差唔多成4年嘅。咁就寄宿學校咧就。我諗好多其他人即係都有啲學校嘅古仔啦，咁但係學校都係維繫住翻，因為你多數都係譬如翻學嗰段時間都係日頭啊，或者有時翻夜校啊先會見到，咁但係寄宿學校咧即係就唔好彩啦，根本咧就一路都喺學校入邊嘅，咁尤其是我呢間學校咧，其實係1869年嗰陣時起嘅，咁就一路到即係亦都經過好多嘢啦，譬如又會因為以前都係啲大木即係啲木造嘅 building 啦嚇，咁佢哋即係亦都經過啲大火啊，咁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古仔喺入邊嘅，咁啊去到呢個應該係即係差唔多成7-8年前嘅事啦，咁當時就其實就都平時都唔會覺得係啲乜嘢嘅，即係覺得冇嘢嘅，大家都有讀書啫，咁同埋就亦都唔好少話真係有呢啲古仔嘅，咁但係咧就其實點樣事緣開始咧就係有一班外籍嘅同學啦。咁佢哋咧就好大膽，就喺度玩呢個即係好似碟仙嗰隻係即係但係英文嗰個英版啦，西洋碟仙啊，係啦，嗰隻叫 Ouija board 啦嚇。咁但係即係我哋嗰陣時嘅睇法就係咦冇碟仙都話都驚啲，因為喺香港過去都知道係啲咩事啊。咁但係嗰啲 Ouija board 咧就算係因為係某一間玩具廠出嘅啫嘛，咁你可以喺隨以為玩得咯，係啦，只係一個遊戲咯。當係一個遊戲嚟嘅啫嘛，點解冇？即係都唔係好信嘅。咁佢哋初玩嗰陣時就一大堆頭咁玩，就唔係話太過沉迷都冇乜嘢嘅。咁但係玩下咧就發覺，開始啲人咧就越嚟越咧即係算係又係用啲科學嘅眼光去研究下啦。咁就當時佢哋就決定咗咧，就係蒙眼啦，就將玩嗰4個人咧就全部蒙晒眼佢。點解啊？因為咧佢哋就話咧，因為成日都講笑就話，都係你特登喐去嗰度嘅，所以個字咪串得啱咯。咁就懷疑咧，就有人喺入邊咧，即係出貓咁，係啦，就以為真係做馬咁樣啦。咁所以 OK 啦，咁蒙眼啊，真係走唔甩啦，因為就變咗咧，就一定要有旁觀者咧幫佢哋串翻個字出嚟。冇錯。咁去睇翻究竟即係個 message 係點樣嘅。啱嘅，可以用科學啲法去睇下究竟有冇人搞鬼啊。係啦，開始就用好多唔同嘅方法去睇究竟係咪真嘅一樣嘢。咁我自己咧就即係嗰陣時就開始咧就 join in 就即係喺度睇住做觀察嗰班啦嚇，因為我自己一路都唔係好信㗎，咁一路就睇下佢哋究竟搞啲乜嘢。但係佢哋真係好犀利，真係咧每一次都冇串錯字㗎。咁就我記得咧前嗰排咧好似你其中一個嘉賓做觀察啦，係嘛？佢因為嗰陣時我都想講翻呢件事，就係佢都有講過，一開始咧就係問你請上嚟嗰一個係啦，好定壞咁樣，係啦，好定壞。咁好定壞佢係靠一個月亮同埋個太陽去做標記㗎咁樣。咁其實咧就我哋見親大多數咧都係去太陽嗰邊嘅，即係好嘅。係啦，咁咧就嗰陣時每一次咧去到呢個問題嗰陣時咧，一見到個太陽咧，大家都鬆一口氣。咁然之後咧就係好開心咁同佢哋傾偈嘅。咁究竟會請一啲咩類型嘅上嚟咧？咁其實有幾個個案啦。咁我講其中一個先啦。咁就係佢就係話咧，佢冇名嘅。佢就係即係如果係英文譯翻咧，其實佢係一個佢幽靈嚟嘅，佢係一個遊魂嚟嘅。咁其實英文咧佢係一個 lost soul 啊，佢就而家係揾唔到地方，唔知去邊。迷失咗咁樣。迷失咗。咁其實我哋個學校就係喺某一個即係好似即係個鎮喺個town 仔啊，真係好少人嘅啫，已經係成個鎮都係得。town 嚟嘅。係啊，都係得好似15萬人嘅啫，即係一個 town 都。咁佢咧就話佢當時咧就喺嗰度過身嘅。咁我哋問佢咧，究竟即係你事緣點解你會而家喺度啊，或者你喺邊度嚟㗎咁樣樣？咁佢哋都答得我哋好清楚。佢話咧，我哋成日都喺呢間學校入邊咧都有周圍走㗎。咁我哋其實即係佢其實咧喺邊度都邊個角落都會去過咁樣樣。咁其實都會驚，即係你自己正常都覺得話，真係咪真係咁犀利咧咁再問佢點解佢會過身咧？咁佢就話佢喺19唔知係應該我記得應該係1923年嗰陣時啦，就係墮馬死嘅。咁當時就覺得咦，好似會唔會係真嘅咧咁？咁就有樣嘢好嘅，即係嗰邊咧就即係你永遠都係可以去翻
譬如啲圖書館啊嗰啲圖書館啊，係啦，係 City Hall 可以查翻。即係當其時嘅新聞就可以查到啊嘛。係啦，去查埋咧嗰段嘅新聞攞翻出嚟嘅。係有嘅。咁啊係啦，就真係咧驗證埋，定係同一日即係。其實係佢講個日子係好啱嘅，根本係啦，咁所以咧就連佢個名都翻得埋咁樣樣，咁但係咧就以後咧都好難再叫翻佢上嚟咁樣樣啦。咁因為呢啲事都係好簡單，因為佢哋都係啲好善良嘅個女。佢唔會害你咧，最少。係啦。咁其實咁都即係都唔係咁大件事啦。咁但係好似聽恐怖熱線咁啦，每一次玩親呢啲嘢咧，永遠呢個結局都係有翻啲問題嘅。咁所以十居其九嘅真係。十居其九。都有危險嘅。係其實都唔會有分歧，都係一樣嘅。就係我其中一個同學咧，就佢越玩咧就越沉迷落去。咁佢開始咧，嗱呢一塊板咧，即係知我哋全成個 house 差唔多成40幾個男仔啦。咁入邊都係得一塊板啫。咁開始咧呢一塊板就本來有4個人玩啦。開始玩啲大家一齊。係啦，咁就玩一玩咧，變咗成2個人玩啦。咁2個人玩嗰陣時咧，就有遲啲啦，因為咧你變咗有啲咩事咧，即係得2個人啦。明白。挨度係種咁啊，變同埋就越嚟越少人去參與呢一樣嘢啦。咁同埋咧又開始又要試驗埋其他嘢啦。咁例如咧就佢哋就攞咗隻碟啦，裝啲水喺度啦，咁就擺一朵玫瑰花喺度。咁咧就係其中一啲傳說係講呢啲係會引導到可能係即係靈體嘅人、靈體啊，即係等於打米咁樣。其中一樣嘢啦。咁再去激去激啲啦，算可以咁講，就係話咧，佢攞一本 Bible 啦，嗰本Bible 其中一段嘅經文，即係經文啦，佢係要調轉嚟念嘅。又係咁。係啦，即係啲好耐以前都有人咁講過。以前咧就即係可能係嗰啲即係普通經文咧，都任何經文調轉嚟念咧，咁我哋都話下可以做到噶啦。咁另外咧就再加埋咧某幾對以前啲即係算係嗰啲 heavy metal 啦，重型搖滾樂隊，又倒轉播，又係倒轉播啦。咁啊呢啲我即係睇戲都有得睇過啦。但係真係做出嚟咧，佢真係個個都喺度做出嚟。另外咧，佢哋喺呢塊板咧個底下，佢畫咗粒倒轉嘅星嘅。開始我哋已經接觸緊，將所有邪嘢都擺出嚟咯。邪嘢真係邪。咁啊已經開始唔係淨係講緊咧話，淨係玩呢個即係西洋嘅碟仙咁簡單啦。我哋已經開始接觸緊係一個即係一隻巫術啦。嗱 Raymond，我想問，因為時間唔係太多關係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即係做咗呢件事之後咧，嗰個情況嗰個惡果係點樣？有咩事發生？咁啊就收尾係請咗一個係即係 evil 嘅一樣嘢上嚟，而呢樣嘢咧直情咧係 powerful 到咧，佢可以咧由男生宿舍咧去到女生宿舍，去接觸到另外一位女同學，亦都係同時間係玩緊呢樣嘢嘅。而佢哋咧就搭通咗咧，就可以由男生宿舍 ，which is 差唔多一個 kilometer 咁遠嘅，咁咧就可以喺度傾偈啦，然之後可以約埋一齊出嚟啦。邊個約邊個？直情係譬如個男仔想約個女仔啦，但係就係要經過呢一個靈體咧，係約佢嘅。喂，咁我成日貪玩咧，約佢出嚟，但係約佢出嚟之後咧，個女仔咧係化妝化得好犀利，即係好嘢噶啦。咁佢化妝化得好犀利，但係咧佢全部啲譬如口唇膏啲全部咧搽歪晒啊，啲 eyeshadow 撞邪喎，係好似撞邪咁樣樣。係咯，個男仔咁咯。個男仔冇啲嘢喎，咁後尾就發現到咧，男仔咧就而家根本佢而家都喺度咧study 緊係巫術嗰方面嘅嘢嘅。佢到今時今日仍然都係好沉迷呢樣嘢。而個女就佢哋就發現咧，佢哋嘅類別就係個男仔咧係一種白巫術嘅巫師嚟嘅，呢個係佢前生嘅一個職業嚟。喂，即係話可以去揾翻佢嘅前生嘅啫喎，如果咁講。係啊，咁然之後咧去到個女仔咧就係一個佢係黑，佢調轉落佢係黑巫術嗰邊嘅。咁係嗰陣時淨係去到呢個地步啦。咁收尾咧就有個男仔，即係收尾又有一班人咁樣玩啦，就直情咧係用盡晒所有最邪嘅嘢咧，佢都叫晒啦。咁嗰次咧就佢就有個可能即係佢太細個啦，佢唔係咁清楚呢啲嘢啦。咁佢就問咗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我聽日會發生啲咩事啊？咁啊最蠢，因為當時佢請到嗰個靈體，佢叫佢自己咧做撒旦嘅。咁即係信唔信就另一回事啦。咁就咁當時佢即刻話冇嘅，你聽日會死咁樣樣。咁即係呢個咧就當時就即刻我哋就唔係咁信啦，即係覺得好似冇乜嘢。但係突然間咧喺嗰間房入邊咧，所有啲門咧係全部突然間係反鎖晒啦，lock晒。係啦，啲窗咧全部無端打唔開啦。咁然之後嗰本 Bible 咧係突然間閂埋咗啦。
所有啲蠟燭突然間吹熄咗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個咁你會走去搶翻嗰本 Bible 打開佢，念翻經先啦。係，但係咧嗰本 Bible 已經唔見咗啦。哦，收埋添啊！係啊，嗰陣時係10幾人喺間房嘅。咁跟住你哋點樣？咁跟住咧就成班蛙鬼咧就個個走晒落去啦。因為我哋下邊有個教堂嘅聖堂喺度，咁梗係衝入去聖堂嗰度啦。咁但係咧就嗰陣時3、4點朝早咧，聖堂係一眼燈都冇嘅，係仲恐怖過喺上面。咁收尾咧，嗰位同學咧，到第二朝你捱過咗啦嚇，咁啊到第二朝咧，佢係要差唔多搞到12點幾1點咧，先至可以喺聖堂走翻出嚟，係有人去輔導翻佢，希望即係叫佢冇事啊咁樣。咁以後咧就冇人再咁玩。喂，但係其實唔係代表你哋趕走咗個靈體喎，其實個流傳咗喺度喎，如果咁講。係啊，所以其實嗰個放太手㗎啦。即係有人就當然話如果就咁放手咧，就有事啦。正傳係咁咯，我覺得咧就係啦，呢個係正傳咁，但係即係我自己個人就覺得咧就都有個限度咯嚇，因為即係其實你可能係貪玩啦，或者係可能對方譬如佢話佢殺盲嘅，咁又有幾大可能性真係可以叫得到佢上嚟咧？咁但係嗱，雖然話咁講啫，但係你始終請咗個靈體嗱，無端端去抄翻可以咁講啊，抄翻個男同學嘅係白巫術嗰邊嘅。個女同學嘅黑巫術嘅，即係已經係比較邪啲噶啦，再跟住將佢哋發揚光大，冚唪唥最邪嗰啲就攞翻嚟調轉講。係啊，其實好危險噶啦。係啊，非常即係當時嚟講，如果係喺嗰邊嚟講咧，呢啲已經係真係玩火啊，真係係真係好係幾順下，因為咧而且間學校咧都唔係少嘅，因為啲人吊個頸啊，有啲人即係離奇無端端會去咗，同埋咧亦都係喺第一次同第二次世界大戰咧，有好多學生咧係由學校嗰度係出發去打仗嘅。係咁佢哋屋企咧算係喺學校入邊嘅，咁所以咧就真係其實學校入邊咧係啦，一定會好多呢一類型嘅嘢噶啦。但因為咧，佢哋就覺得你哋係學生咧，有時佢哋咧，佢哋都係好似係師兄咁樣樣啦。咁佢就會算係 take care 你哋咁樣樣。咁變咗咧，其實一路都好多咁嘅奇怪嘢發生。但係咧，就即係呢一樣嘢咧，真係玩呢個西洋嘅碟仙咧，就係發生過呢一單嘢咯。咁而 end up 咧就令到譬如話 even 而家嗰個我嗰個同學咧，佢仍然都係沉迷喺巫術入邊。仲係添啊！因為你勾翻喺佢前世佢做嗰樣嘢，可能佢本身係咁樣。放唔低添啊！咁係啊，佢就好彩啲啦，因為佢白巫術嗰邊咧就係善良嘅，咁佢就專係好似做啲醫師嗰方面咁嘅嘢嘅。哦，即係研究幫人嘅。係啦，咁黑巫術嗰個女仔咧，就之後咧，我都冇佢嘅消息啦。咁但係咧就即係見到佢嗰晚，我都陪佢一齊出去揾呢個女仔。咁就見到佢咧，即係都幾恐怖下，因為直情咧即係亂咁化妝啦，個頭係亂晒啦，咁然之後喺晚度喊啦咁樣。係啊，咁所以都即係呢啲嘢又係都仍然奉勸咯，一樣嘅方面係。無論你邊一笪地方嘅碟仙都好啦，即真係唔好再掂呢一樣嘢，因為你唔係嗰個法力可以限定到佢嘅，可以咁講。係啊，所以我哋都算好彩啦，即係其實都之後都冇乜嘢啦。咁啊，但係即係一定後果係要自負。借鑑啦嚇。啱嘅。好啦，唔該晒 Raymond，多謝晒，拜拜。